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呢班後生仔，我係 Fanny 啊。嗱，Fanny 今日帶嚟咧就係睇翻我哋呢個中山嘅一個中心地段旗杆橋。哇，呢個旗杆橋歷史悠久啦，我哋稱之為係中山嘅尖沙咀嘅呢個城中城嘅地段。嗱，睇翻，哇，我哋嘅母親河旗杆河一河兩岸。嗱，呢度咧成個興中廣場一路一條食街，食乜嘢都有噶，飲茶、食飯、飲嘢，所有都嘢。睇翻個鐘樓啦，同埋我哋嘅摩天輪啦、光明橋啦，呢度夜景嘅時候咧，夜遊非常之靚仔。喺我後邊呢一度咧就係步行街，好多手信好要買噶。我哋香港嘅朋友個個翻嚟都買我哋杏仁餅啦、雞仔餅啦。好多嘢買。嗱，呢邊咧旗杆橋後邊嘅就係軒子嘅酒店，咁呢度咧嘅樓盤係即係非常之密集嘅，同埋咧我左手邊嘅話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旋轉餐廳。嗱，想當年嘅富華酒店同埋國際酒店咧，我哋好多外國嘅朋友同埋香港朋友翻嚟都係必住嘅地方啊。咁仲有前面咧就係喜來登5星級嘅酒店啦，同埋亞朵嘅酒店。咁呢度咧非常之方便，如果我哋香港嘅朋友要返香港去國際酒店坐我哋榮列巴士，如果喺澳門咧就喺亞朵酒店前面坐呢個洋洋巴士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今日我主要係咧介紹呢個就係我哋後邊嘅呢個利高嘅廣場，係澳門嘅一個發展商，非常之有實力。佢咧唔賣期房，全部都賣現房。即買可以即收樓，呢個利高廣場有6棟樓，依家有2個即，一個喺117方做2房嘅江景房，189方做3房嘅大3房喎，呢個江景房一覽呢個成個大江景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咧依家有特價，攞咗20套出嚟。咁如果買低樓層嘅8000零蚊一方 OK 啦，如果高樓層嘅話1萬到12000蚊。咁咧依家我哋即刻上去睇房。一探究竟，翻呢一度嘅江景啊！哇，你睇下，我呢度係喺8樓嘅位置，因為咧佢1到3樓係做商業板塊，4到7樓咧佢係一個空中嘅停車場。如果香港嘅朋友翻嚟呢度買樓咧，或者去玩咧，你唔使擔心呢個停車位嘅問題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前面嘅一個酒店，依家係招商嘅一個進行中。嗱，呢邊對面咧睇到咩咧？一河兩岸嘅一個板塊，呢度係興中廣場，呢個餐飲娛樂咧非常之旺啦。即係你要食咩特色美食，所有都有，呢個網紅非常之推薦嘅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步行街。嗱，成個河邊咧，即係我哋非常之中意。同埋呢度就係一個摩天輪，呢個係屬於一個地標。呢度咧80年代咧呢個號稱係叫做中山嘅尖沙咀個地段啦，即係話城中城嘅一個核心地段咯。周圍東南西北包喺呢度中間心，所以呢個旗杆河咧，我哋係叫母親河嘅。呢一邊咧就係旗杆橋，咁呢一邊咧就有一個係我哋嘅船碼頭。當年咧，好似我老公家姐佢哋話70年代，因為佢哋60年代出生嘛，當代70年代初嘅時候咧，啲人就搭艇仔推住部單車咁過嚟呢度翻工嘅。當年已經非常之旺盛噶啦，所以點解會有著名講話中山嘅尖沙咀嘅地方咧？所以呢一邊區嘅話非常之成熟吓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你睇下依家咧做嘅樓盤當中，你睇下呢度分為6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棟。咁依家嘅6棟嘅積有啲乜嘢咧？佢就係有117方同埋189方，上邊嘅樣板間已經做好啦。然之後呢個開發商係做現樓嘅，即係話依家我哋嘅樓即買可以即收樓噶啦。咁我哋依家上去我哋嘅樣板間。嗱，依家咧阿范就上到嚟呢個樣板間，呢個係117方嘅。嗱，一入嚟呢度咧，即係做個地氈，同埋呢度咧有佢已經俾個凹位，你可以做個做鞋櫃或者做邊櫃之類嘅，咁就非常之舒服噶啦入嚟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廳嚟嘅。嗱，呢度咧有窗，呢度有窗，咁咧呢度已經幫你封好噶啦。咁打開嘅窗佢就去到南北對流嘅一個咁樣嘅效果，非常之 OK 嘅啦。我哋依家去睇廳，睇翻呢個景啊。嗱，
呢度咧嗱，上到嚟呢個係39樓，咁依家咧同頭先喺8樓睇嘅景又唔一樣。嗱，呢度咧鳥瞰可以睇到咩？成個石岐區、東區同埋港口都已經睇到啦。嗱，睇到呢個最高嘅地標座就係金鷹啦。咁呢度係睇到嘅，呢前面嗰個就係我哋嘅煙丁山。嗱，平時咧以前我哋細個都成日爬上去嘅。嗱，有個煙丁山塔。咁呢家睇到呢個酒店啦。咁成個河邊咧睇到呢個橋就係我哋嘅光明橋，因為以前咧光明市場就喺前面，依家搬咗去沙朗做咗批發水果市場。咁就呢個係一個歷史嘅一個變遷啦。咁啊，所以呢邊咧周邊成個興中廣場呢度咧食嘅、玩嘅、遊樂嘅，我哋嘅摩天輪咩都有得玩。咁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飯廳。嗱，飯廳呢度擺個圓台咧，你6到8個人絕對係冇問題嘅嚇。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充足嘅地方。嗱，睇翻呢度個廚房，嗱，你擺個雪櫃之餘，呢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。4、5個人入嚟廚房係絕對冇問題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一個生活嘅陽台。嗱，生活陽台好四正嘅，方方正正。其實呢度咧，我哋剝咗呢埲牆，跟住推出去，成個廚房就非常之大啦，正到不得了。睇翻我哋嘅房啦，嗱，依家睇翻咧，過嚟睇翻個客廁。嗱，客廁入嚟咧，嗱，呢啲品牌全部都係 Total 嘅品牌啊。衛浴嘅話用 Total， 嗱，呢個係浴室，咁啊非常之 OK 噶啦。嗱，阿凡1.5米嚟到呢度，仲有咁多空間啊，好正啊！嗱，採光又夠，39樓嘅話咧，嗱，每間房睇嘅景唔一樣。嗱，呢度一樣睇到我哋中意睇光景嘅朋友。嗱，呢度咧真係可以衣櫃加床，非常之正。中意光景嘅話，我覺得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睇翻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套間，首先嘗試欣賞下，哇，真係好靚仔噶，夠晒大啊，夠晒寬闊，係咪？正，同埋呢個設計咧，嗰啲顏色配套，奶油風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好似呢個衣櫃有空調啊，佢全部嘅空調都會有俾你嘅。呢個衣櫃咧，一櫃獨特嘅奶油風，加埋呢個窗，你睇下呢個主人房，一個窗兩個窗，係咪所有嘅景都睇到？嗱，呢邊咧睇到南區。亦都睇到我哋嘅酒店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想當年嘅富華旋轉餐廳。咁依家咧就係由中山嘅投控已經攞低咗落嚟，因為將國際同埋富華都成為我哋國有嘅一個資產。咁咧，仲有前面有喜來登酒店，仲有就係亞朵嘅酒店嘅總部都喺呢度。所以如果我哋香港朋友咧，如果平時我要翻香港嘅話，去國際嘅坐榮利巴士，如果去翻澳門嘅話咧，咁喺亞朵嘅話，嗰度邊有洋洋巴士，咁咧非常之方便嘅喺呢度，即係吃喝玩樂，你嘅交通出行所有嘅都幫你配置。所以咧平時翻嚟嘅話，你要食嘅玩嘅喺呢度，去到東區、南區、西區，你打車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咧依家我哋準備咧再去睇下我哋嘅大積。189方，我哋依家去過去係189方。哇！呢個飯廳加呢個客廳大唔大？哇！靚仔啦，呢個無敵大景。咁咧嗱，依家我哋喺呢個係樣板間39樓。嗱，鳥瞰落去咧就係睇到我哋嘅摩天輪大廈同埋光明橋。哇！你睇下啲白鷺喺度飛，呢個河邊嘅車嗱。呢度頭先咧就係我哋睇嘅泳池啦，我頭先喺8樓講嘅一啲泳池，咁依家整個港口一個石岐區同埋咧東區火炬開發區，咁就全部都喺你嘅眼皮底下可以睇到。咁咧呢度咧真係非常之正嘅一個景色。如果中意成個景要光景要睇到嘅話，呢個係真係中山嘅話係獨有嘅一個盤。咁所以咧好多我哋香港嘅朋友如果翻嚟中山又要退休，咁咧想要一線嘅光景，然之後高樓層去到42樓嘅話，只喺呢度啦。咁同埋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呢度係飛機互翼，佢動靜分離嘅。咁咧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啊，嗱，入嚟睇翻個主人房咧，真係學我個客話齋，即係你可以揾到個主人房。
終於可以坐住按摩椅按住摩可以睇到我哋嘅江景。咁呢個江景咧，真係同埋夜晚咧，佢睇到呢個景咧，燈光十足，即係俾你睇到咧，真係什麼叫我喜歡嘅一個五光十色嘅，咁啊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前面咧就係一個綦江橋。嗱，我哋可以睇翻咧，點樣去睇到我哋嘅富華酒店咧？咁喺呢個左手邊呢度咧，可以睇到我哋富華酒店同埋國際酒店。其實依家個面位咧就係咁樣，富華酒店、國際酒店、亞朵酒店就喺我哋嘅右手邊。依家我嘅右手邊，同埋嗰個喜來登嘅酒店。咁呢啲都係5星級嘅酒店。咁如果香港嘅朋友咧，同埋澳門嘅朋友咧，其實香港朋友可以直接喺國際樓下坐我哋嘅榮利巴士。如果翻澳門咧，就喺亞朵酒店坐我哋嘅樣樣巴士，咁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嗱，呢個係主人房嘅廁所。嗱，呢邊咧好充足嘅空間，同埋咧亦都係有個窗嘅，咁咧空間就非常之大，同埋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咧即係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，嗱，呢啲中央嘅空調同埋咧一地嘅落櫃，其實呢啲全部你可以參照咁樣去做，因為佢精裝交付咧好多係冇嘅，好似呢啲梳化啊、餐台啊，有啲係冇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嘅房，嗱，呢個係我哋嘅客廁，夠晒大、夠晒 OK、夠晒用噶，都係用我哋 Total 嘅潔具。呢邊咧向東嘅一間房，我亦都係睇到我哋摩天輪，淨係你嘅窗後邊。咁咧呢個景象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嗱，呢一間咧房係比主人房細啲，比頭先間房大啲，同樣都係向東邊嘅。咁即係話我哋3間房都係睇到我哋嘅大江景，亦都睇到周邊嘅一個環境。可以睇下呢個咧，嗱，你睇翻嗰邊嘅話咧，摩天輪嗰一邊咧就係嗱金鷹廣場呢一棟係最高，係亦都係中山嘅一個地標。咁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嗱，我哋頭先我喺8樓度睇到呢個泳池，咁咧1到3樓都屬於佢嘅商業板塊，4到7樓咧就叫做停車、空中停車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所以咧呢河兩岸呢兩邊咧就非常之成熟，所有嘅餐飲娛樂食肆都會有。嗱，睇到啊，一個漁船喺度走緊，拉近啲鏡頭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喺度游緊啦，呢個艇仔呢邊咧擺張1.8米嘅床，依然有咁大嘅空間。咁如果你中意做衣櫃嘅話，呢個可以做個單邊嘅衣櫃，咁啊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呢啲地板啊咁樣去做咧，佢都比較顏色啊比較奶油風，比較 nice， 呢啲顏色係比較 OK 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嘅餐台啦，呢個餐台你有做大圓台，亦都係冇問題嘅，可以擺個10人嘅餐台。呢邊咧可以做單邊櫃，點樣做都 OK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廚房。睇翻個廚房，哇，即係什麼叫大 house， 連廚房都特別大嘅。哇，呢度直落嚟，哇，成7米長應該都有啦。同埋呢度咧有個生活嘅陽台。哇，呢個生活陽台係咪可以做一間房咁大咧？即係非常之 OK。你喺度種花、養草、養魚，什麼都得。咁啊，或者封咗佢，再多一間房，咁就非常之 OK 啦。嗱，睇翻1、2、3個大房，同埋一個廚房、大廚房、大陽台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香港嘅朋友想揾要江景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呢個盤值得你去推介，因為呢個江景真係非常之靚仔嘅。我哋香港嘅朋友如果真係想喺大灣置業，喺中山置業，記得揾我哋呢班後生仔。我哋下一期再見。麗高廣場中山城新4景豪宅，頭排綦江景、摩天輪景、滿綠山景、城市夜景，無遮擋4景同框，西區、東區、石岐區3區交匯，富華道繁華地段，坐擁4大商場、2大公園，117平方至189平方奢闊戶型，全現樓發售。